有冇見到榴蓮啊？你有冇見到榴蓮啊？你哋？嚇？榴蓮？你榴蓮啊？幾大？哇！好大好靚啊！你哋有冇見過榴蓮啊？冇見過榴蓮，我冇食過榴蓮。我啲條口嚟喎，真係。影呢個上榴蓮啦，喺度。上㗎啦，我哋搭車㗎啦，搭車㗎啦，得未？油尖旺。神記士多網乜嘢都有啊！唉，影下相，唉，影下相啊！神記士多網，唉，可以影相，唉，可以影相，乜都有。呢個做實習功課，好㗎，唉，問士多網做喺邊度做咗幾耐？啊，問自由婆喺度做咗幾耐喎？問下嘢啊！做咗幾耐？可以實習下。實習下。你問啦，問自由婆啦，嗱呢個。老師啊，嗌你做功課，點嚟？做訪問啦，係做訪問啦，哇，爸爸，唉，你喺度住咗幾耐啊，爸爸？係啦。喂，你哋搜集資料咯喎，你問下你住咗幾耐喺度？快啲問你。哇！我真係想死救命啊！係，快啲去搜集資料啦！你住咗幾耐啊？我超市標本啊！係個個喺度睇緊嘢。我都會翻嚟啦！有話打裏面有糖㗎，係咪有話？問下啲叔叔啦。冇飛機啊！冇飛機啊！嗱，小朋友嗰度有餐館啊，乜嘢都有得食。榴蓮啊！一份幾多錢啊？28蚊一份。呢樣一份咩？一磅，唔計份嘅計份。你要唔要啊？好啊。喂，佢買枇杷果喎，唔姑娘，我想買枇杷果俾阿媽。揀份靚啲俾佢喎，佢俾阿媽食孝敬。佢中意呢份喎。你中意邊份啊？揀份靚嘅，唔好一陣買完翻嚟話你唔第一次買嘢唔識買啊！靚啲啊！你孝敬媽媽就。我媽中意食枇杷果㗎。係啊。嗰次咧？好多喎！你夠唔夠錢買啊？呢度好多喎。幾多錢啊？呢度係唔好過20蚊就得啦。過啊，過好多添。成個啊！佢買20蚊到咋，佢俾媽咪嘅得20蚊。你20蚊啊，喺嗰度執啲啦，好唔好啊？因為一份係咁樣係磅幾㗎啦。呢份係執啲啦，因為你俾佢啦，你揀唔到係呢份揀先可以執啲啦。買咩啊？你買咩啊？買媽咪你叫佢餐匙啊？係啊，一磅㗎啦。Hello，餐匙啊！我而家咪執一磅20蚊咯，我執20蚊俾佢咯。睇下有冇20蚊先得㗎。有冇啊？啱啊！哇！你呢個好錫阿媽喎。